你乜人個老婆呢？想去美國過好日子送吉屋喎，你送乜嘢啊送？我死我跟住都過去，跟住過睇下佢點同我講説話。跟住佢過去，我仲會攤牌啦！呢個老婆係咪你搶咗佢？夾硬夾埋搶佢？再同我講啊！我送俾你。你冇講嘢啊！你嗱我送俾你，睇下邊個做衰仔啊！你愛唔愛得落啊？我送俾你㗎。邊個同你係啊？你呢啲態度，我嗰陣時以為你係嘛性格脾氣好好啊，咁你激嬲我啊嘛，激到我咁樣。即係聽我個安排，聽我説話嘅話，咁你就有好日子過啫。你依家你咁樣嘅説法，我邊咁帶你去啊？唔帶你去咯。如果要去嘅話，係嗱咁呢個人你話佢好人嚟，送屋俾你，送咩俾你？玩你3晚就夠啦嘅，啲鹹濕佬嘅又係，咩死對女人不離㗎。佢老婆死咗唔嚟，佢唔玩到厭曬，你玩第啲玩到你真係等你啊！你信呢咁嘅人？我挑通眼尾嘅老婆仔，你冇信呢咁嘅人啊！玩你幾日就抌你㗎啦！信唔信我心裏有數啦。佢唔放過你。你又未見過人，我亦都未係即係未對佢了解唔係好多，我都唔敢保證嘅係100%個好人，但係都梗係唔好，你信咗100%。我90%，你又唔好講人哋，我99%佢唔係好人。你又唔可以講人哋咁衰。係好人嘅咧，唔會人嘅大個佬嗰側邊仲要叫人哋走，嗰個唔係好人嚟㗎。你我死得，我人頭擔保啊！點解係好人？我即刻揼擊佢個頭出嚟。你好啊，當初同我講嗰啲説話，傷害我嘅説話，唔通你好咩？真係講嗰啲説話。我同你道歉咗幾耐，我對住你咁好，我得道歉啊！連我咁單純，你同我喺我嗰度住咗1個星期，足足7日，我就計咗廣成2個星期，即係14日。我即係好似喺度回味緊啫，同你一起相處有幾多日啫？你點樣講嘢㗎？你信個美國佬啦！你到時你過，我跟住你過去。你咪跟住我過去。你機場我跟住去機場，我死我跟住你嘅。係啊。我見下呢個美國佬點樣嘅人嚟。嗱，我送個老婆俾你啊！嗱，我送佢俾你，你中意佢啊嘛？得㗎啦，我送俾你，雙手送俾你添。呢個大禮嚟㗎啦，送俾你美國佬。佢貴姓啊？姓咩啊？乜頭嗰陣，男人最罩忌呢啲嘢㗎。睇金錢嘅嘢唔緊要，睇啲男女關係，老婆都係真係打交打死人係一啲㗎啦。以前就唔係而家，以前咋，而家唔會打嘅，而家最多講理由嘅啫。嗱，送俾你，你攞去攞去，睇佢攞唔攞得落手嘅。我勸就勸到你咁樣，你唔信就算啦。送間屋俾你，送咩俾你，送咩俾你？天花龍鳳都得，你一揼就落頭換啦。同你過得幾晚嘢啊？揼你㗎啦，佢唔揼你，佢啲仔女揼你。洗橫手你俾粒花生米你食，不笨㗎嘛，硬係個教死你仲係咁樣真係。人係講實力㗎，你又點知道人哋100%唔會對我好啊？99%。我乜都做妥妥當當，我乜都好，連佢即係突然間出咩意外身體啊，我都識做嗰啲急救啊。咁而家你幾護身啦，係咪？幾安心啊！有個咁樣嘅人，如果有個咁樣嘅人喺我身邊，我當然我都好安心啦。係啊。咁而家你嘅心仲向住佢嗰處。我都希望你學識急救啊！真係㗎。咁而家你嘅心仲喺嗰處嚟㗎。講咩心喺邊度啊？你真係傻嘅。咁早幾日早3日前又同你傾過偈啊？咁點解？係啊，佢10幾日唔好聯繫我啊！佢見到今次又趁啲單事俾咁多人屈我、加害我，佢好心痛我，叫我離開呢個地方，離開嗰班衰人，你係咁樣講啊？我叫佢離開佢，即係離開我咧。咁佢唔知離開咁嘅是非之地。咁佢唔知道你有個老公仔喺度咩？人哋覺得你無能為力保護我，行咗大半路啦，而家保護你，你有聲大細啊？佢啊，你依家，唉，有錢人你唔係咁個感情咁，
真係而家你連即係乜都係我身上角落個重擔，乜都係我去撐嘅開支，你知唔知就啊？我知啊，你唔可以講人哋有錢大晒。我作為一個女人，實在唔應該撐起咁大個負擔，孭到咁大個負擔。咁就講個名啊！我行咗大半路喺嗰度，我就見面入得啦。乜啫？咁呢個美國佬就話好，9成9係唔好噶，利用你得你手，同你過幾萬嘢就抌你噶啦。嗰啲都冇所謂啊！佢挽留我都挽留唔到添。如果佢係咁唔識珍惜，係啊！我依家我非常之有能力一個人，再都唔係以前嗰個師奶噶啦，明白嗎？咁你劈咗你個雪衫唔識七嘅，你流離浪蕩喺個雪。講你先啊，嗰次佢一個朋友單一聲朋友，呢個你同我唔想見到佢，真係唔見到㗎啦，一吩咐朋友咋。咁狠，我唔我講你聽，我唔會識得咁樣咁狠嘅人，咁冇良心嘅人嘅。呢個有良心啊！邊有人哋有老公仔，仲要咁樣睇咁樣對人個老婆咁樣㗎？99%係唔好㗎。你同我講啊，我都係用你人頭擔保啊！你唔信嘅真係，你真係，唉！你太善心啦你，太軟弱啦！俾個睇上佬話啦，你太軟弱啦，咁就俾個美國佬氹到咁嘅得掂嘅事。個睇上佬話你每一個人咧，又俾人氹，又俾個都係要睇對方嘅有冇價值嘅，真係嘅。咁你見過未？好似你話人哋會抌我咩玩得我，會啊，同得我2-3日，人哋抌你，抌緊啊！又唔一定咯。一定啊！睇佢我推測嘅咁樣，依家仲話叫你去嗰度就送間屋。佢有我喺佢身邊，即係我即係佢24小時個看護，即係可以同佢即係萬一出咩意外，我起碼識急救嚇，係幾多錢都買唔到嘅，知唔知啊？你咁講啊？即係喺度嚟威脅我啫。唔係威脅你一定要離開我咁滯啦，因為而家。你口聲因為人哋係壞人啊，乜。我個人要求你，如果你同我傾偈，我同佢傾偈，佢得唔得？你硬啊瞞住我，唔見得佢唔見得人嘅。聰明嘅人、有福氣嘅人，一定係梗係想娶一個有價值嘅人啦，明白嗎？當然女人一樣同樣嘅，都係希望嫁一個男人有價值嘅男人做老公。咁啊，而家冇錢啊嘛，幾百萬都冇啦嘛，咁就講冇價值。我個心地幾好就嫁嘅，我心地幾好人。我同你講，你冇咁樣佔牛角尖做乜嘢？我依家同你講緊，你話口聲因為人哋幾壞2-3日咩玩厭咗抌我，直做緊啊！幾多人？我推測得到嘅。聰明人咪唔會咯。聰明。你知唔知我依家我好有價值嘅？我識得急救，即係佢萬一有咩意外，我同佢急救係幾多錢都買唔到啦。咩嘢比生命重要？你係好人，你點識得㗎？佢急救，佢有咁多錢，佢請大把急救人啦，專科人大把。所以嗰啲又唔係自己個女人啊，唔同㗎嘛。所以我咪講咗咯，你幾多日錢都買唔到一個，即係喺自己嘅做自己嘅護身符啊，知嘛？又係老婆啊，又乜都同佢處理得妥妥當當啊，即係。我又識煮飯啦嚇，入得天堂，出得廚房。我未試過咁樣。咁多次係啊，好少係咁樣，激氣一陣。所以你啊，當初你真係對我真係大言不道嗰種咯，即係好刻薄講嗰啲説話。咬住都放得未啊？唔好咬。我真係我人太冇脾氣，我唔會執戒人好耐嘅，最多係10分鐘。你唔好再提啦，我要求你。所以我嗰時我都會原諒你嘅。我都話失言咧，到而家仲未原諒我。而家講起就講起啫，我冇咩原諒唔原諒嘅。咁你嘅處境咁樣，我都冇走開啊！咁你仲想點啊？咁就我話你好人咯。你唔好兩下睇上到話你冇兩下俾人氹啦。我而家同你2口6年見面咁耐啊嘛，你對我對你好啊嘛，嗰個啊俾層樓你喎，都俾個天你添，順便咪死美國佬，一睇到美國佬我憎住佢死，
人第咗，人哋係華人嚟㗎，咩美國佬啊？咁你入嚟美國就係美國佬咯。哦，美國籍就係美國咁佬。梗係美國佬，你邊度嘅美國咯？咁嘅，咪美國佬咪叫國興，放美國佬咧。你係華僑嚟嘅。華咩僑啊？華僑。華人咯，咪華僑。華人，我哋係華人。佢入咗美國籍啊，係咪美國佬啊？入得個籍就美國佬㗎啦。講你聽啦，最咗個籍嘅啫。唉呀，你唔肯離開我，你唔肯應承同我離婚，我都冇辦法嘅，我咪只能留喺你身邊咯。因為我人即係狠心嘅嘢，我又做唔出。唉，真係好正帶翻嚟，喺細個先係撲街民嗰度嚟。哎呀，個三媽婆真似佢一食就冇事嘅，依家砰砰咗啲，激得犀利咁就係咁，唔係好少咁跳翻。就算有450萬嘅肯應承同我離婚，我都係去嘅，係啦。又話450萬冇嘅啦，去美國啦咁樣。佢有，我都要去，我都要去㗎嚇。我唔去真係唔去，要去真係去。呢啲黑粉係中粉嘅。黑粉啩？咁黑粉嘅説話你聽，呢啲咪氹下海啦！啲去到玩你日日都係講450萬冇㗎啦，啲咪黑粉咯，日日都喺度攻擊。知道係你過俾人玩打擊我哋㗎啦。啲黑粉你咁知道嗰啲係，咁你老婆死咗咁多個仔女，到而家都未娶翻老婆，都玩都唔玩喺出邊。你個心好似我哋咁正直啊！老婆死咗10年我都唔掂，到你就掂翻你嘅。依家社會上好多聰明人嘅，人哋娶個伴侶都係希望娶個有價值、為自己帶來價值嘅人。咁你等到而家嘅忍得住，佢都咪死人，正式係啲錢作怪啦，就係嗰啲。佢講係有行過一個女性啊，但係就分咗4個月到咯啩，分開咗。做得初一，做得15，嗰個分開，到時你就分開嘅。佢話佢太太早3年前走咗嘅。個人嗱，咁嘅人啦，嗱，數得嗰個走咯，第2個咪又走，第3個又走，係咁玩嘅啦。或者佢覺得嗰個冇為佢帶來價值咧。你咁講嘅，講依家人啊就好精嘅。老婆仔有時講運下自己嘅心。人唔單止要善良，仲要精，知道嘛？知。唉，我就點地你都明嘅，我又驚你嬲，一講明俾你聽就嬲。嗰個哥哥咁講咩咧？嗰個哥哥揾太衝動嘅，或者你衝動嘅，兩家人就入你嘅啦。一咩時候你自己有，我講咗，你有多少？我知道你，我啲語我好遠你，我真係。你知俾你個前夫打擊得太犀利，整咗一個我就明白你咁樣俾人打擊得太犀利啦！哇！佢啲愛錫你，我要同佢補償翻愛錫你、錫你咁，嗰啲邊度理得你多？得啦，我瞓醒一覺冇事嘅啦。嗱，今日你話你又玩啊，阿姨或者英嚟玩啊，一個月遲1個鐘頭你請佢加成，多個鐘頭唔緊要。你中意嘅我一定要陪你一齊玩嘅。咁嘅我心地點樣？發滾咩嘢事？真係勸你頂上嚟。你啊，保重身體啊，冇咁激啊！真係啊！老婆嬲真係我唔激就得啦，老婆開心我就開心，老婆一唔開心咧我就唔開心。我就係咁樣嘅人。我都好少嬲人嘅，因為嬲人係令到自己會好辛苦噶嘛。你只有原諒人、放過人，即係放過自己，明白嗎？咁你而家你所以我覺得嬲人係好愚蠢嘅。所以點解我每天都咁開心咧？咁你放過未啊？我失言7個月講句，咁你到而家未放過我啊？我去見你喺度同我爭，我喺度講下啫嘛。你唔出聲，我有10分鐘我都有
氹翻你又好錫你噶啦。你係都死喺度撐喺度嗱，我有撐，咩事你喺度吱吱爭爭，嗱，我有乜事你唔好叫白車啊！我費幾事搞大傻件事俾人知啊！幾我傻。辛苦一陣就得㗎啦，我等得我閉嘢一陣得㗎啦，我聞翻我一講閉嘢一陣得啦，心入好痛，震啊！我震啊，好似震咁樣，真嘅。你唔聽話有你，我唔理你㗎，因為我玩鬼咗你，因為我真係走出㗎。你又喺度震啦，你喺度激啊！激起就震啦。我都講你都冇咁樣啦，保重身體啊嘛。點解一激起一就係過龍咧？個心口個心嗰度個心咧就俾咗信息出嚟啊！佢變咗血聯行入邊咪震咯，唔係順住啲血脈一行，啲血一行到亂晒龍㗎啦，一發一谷起嗰時就。因為啊，我係但喺嗰啲酒店樓層行行，你都嚇死你啊！你咪喺度震喺度激人，我都叫你，我點樣同你講啊頭先嚇？你話過美國啊嘛？我叫你注意身體，保重身體。我知啊。咁你而家你做咩唔聽話？咁你成日掛住美國嗰個咁嘅？我唔係掛住啊，我係諗起你當初講啲嘢，認真係傷到我心嘅，傷到我自尊心噶嘛，咁有損我尊嚴噶嘛。我話失咗言啦，有公婆嘅嘢失言，點見啊床頭打交槍尾和啊！以前鄉下嗰啲人都，我哋完都唔會頂頸，唔會拗頸。咁我有冇同你打過交啊？唔係即係當時你講我都人哋即係個形容係詞咁啊，沉靜咗10分鐘，兩公婆係嘛？好又一日係對你咁好，每日又係按時按候煲湯煮飯你食，係嘛？一日係對你咁好，冇一啲冇半點怠慢你㗎，真係㗎。我梗係知啦。冇咁差，直係半點怠慢你都冇。真係冇。我盡晒力㗎啦。我都同佢講，真係照顧我真係。係咯，我條命你都知你。我條命你執翻㗎。係啊。如果你一對我唔住，走去美國嗰時啦，你條命，我條命你交咗，不如由嗰時交翻俾你，我就算點我都交翻俾你，我條命係你嘅。咁你仲對住咁多粉絲喺度講，我真係，我而家我都唔敢對住個鏡頭。仲有個就買機票嘅，佢買咩同你過美國嗰係咩黑粉嚟㗎？你仲話嗰個買機票你過美國？呢仲係邊個男人嚟㗎？明知道人嘅老公喺度，叫你死未啊！識緊張我咪扎跳啊！你依家嚇？約人嗰個老婆去美國。你以前對我講嘢幾不敬啊！你嗰時都3年啦，老婆嗰時，你咁就係男人嚟嘅。本來我人就單身咁，我咪計我哋一齊幾多天啊？喺度即係喺度好甜蜜咁樣講起啊計啊嚇。然後計到嗰個係嘛？嗰個日期又係有一個4字嘅，咁我咪計咗14日咯。咁咪講成我唔經唔覺，我哋一齊14日咯。哦，呢句話又話我啦，就話我啦。你係咪想加多啲服務費啊？想收多啲服務費啊？咁撚樣講嘢嘅喎，真係有啲嬲嚟嘅。佢當時一毫子買菜錢都冇俾過我啊！佢可以即係咁樣講嘢嘅噃。仲對啲粉絲講啦，對啲黑粉絲講啦。當初你係咁衰咁樣講嘢，唔俾我講啊！真係啊！老婆，好啦，得啦，即係我失言，我老婆而家仲唔放過我，咬住我，仲唔放過我。我真係我做得到嘅，即係我做得到。我真係我跪喺度求你啦，唔好再咬住我啦。收聲啦你，收聲啦，真係啊！為咗隻先你講到出嚟，我睇你係咪有七頭八臂，叫我老婆走。因為佢啊，因為有時我講起我都有啲情緒啊嘛，我只係講一講傾訴一下啫，冇乜嘢㗎。向你訴苦做咩啫？
咁我當我粉絲係我個寶寶，咁我唔可以講嘅咩？佢呢個寶寶對你有意啊！哎呀，除咗佢，我仲有好多寶寶㗎，老公。嗰個寶寶人哋對你冇心，呢個美國佬對你有心咁我即係同喺鏡頭前同我個粉絲寶寶呻下啫，傾訴下啫。直情唔得，第二個得，呢個唔得，呢個我情敵。美國嗰個係我情敵。我講大聲啲，唔好提嗰個。我都話啦，除咗佢，我仲有世其他界各地都有我粉絲㗎啦，你冇咁傻啦。人哋嗰啲通情達理知人有老公唔會提人㗎嘛。佢呢個咪明知有老公嘅，你都叫你，呢個咪情敵啦，係嘛？我點解咁針對佢咧？你所以幾執着啊！連你個做錯我喺講下都唔俾我講，梗係唔得。你真係想點啊？唔得，你兩個男女關係咁嗰啲，我就唔準。喂，我私下唔好同佢講呢啲嘢㗎噃。點知啊？我只係同佢講你好好喎。你話十幾日就同你講，咁你再聯絡你同我，等我同佢講幾句啊。咁我係咪好中意我老婆？我問清楚。如果唔係，你唔好再搞啲，唔好搞三搞四㗎。如果係，我雙手送俾你。嚇！你過嚟啊！過嚟我送佢機場交俾你，或者我送到佢過你嗰邊。我唔翻嚟香港，唔翻嚟香港，我喺嗰邊做乞衣，乞食揾唔走你嗰個咁嘅咩地方嘅。我老婆一入咗你門咧，我又唔去緊呢個地方。我寧願喺街度乞食。哦，你美國乞食啊？喺美國乞食，我最多送咗你過去，我走出交唔知乞食。哦，你就喺佢嗰間屋附近，即係守護住我啊！咁係唔會守，我哋你掂個心就守，你有乜用啊？我最多喺美國嗰度。咁你唔係話驚人哋蝦我咩？驚人哋抌我咩？你變咗心啊！你都唔向我度㗎啦。肯定有乜價值啊？你使咩美國乞食啊？我就寫佢識寫睇中文，我寫中文唱佢叫咩名呢家嘢？哦，拐帶咗我老婆嚟呢度。我哋咁衰㗎，你似呃咗我老婆過嚟，又話俾乜大把錢，衰㗎你。呃咗我老婆過嚟，我淨係唱衰嘅牙字。嗱，老婆仔，你我真唔記得。咁邊個咁大你個啊？你啊，走遠啲啊你！